我唔係好差啫，就唔係算係靚女，不過都唔會令到你哋眼痛嘅，係咪？全香港靚女多。咩話？你講香港靚女多，大概會點嘅情形？我望你形容下，那字典我天照啊，中環好多啊，好多靚個鬼婆，風燭燒烤中秋。係喎。轉咗入去上環，我入邊靚女亦算多。當你哦，呢度咁多靚女係啊！啊，當美女，你使乜纏住我？我知你花心學硬更好多。有朋友追我翳我為我冤枉，被你冤到心軟，將你識鬼錯咯。愛人係叫妻原諒我，不必駁，你誤會啊！邊個錯啊？愛人係氣親你惹大禍，你不用關心我，我必要認翻我。你喺窗門親我，為真香港。我響處認不錯，要認錯，我話過以後信得過啊！出面咁多靚，我點及我老婆？情人千百萬，我單獨係妻一個，學作同心我。你可以打翻我。你話全香港嘅靚女多嘅，完全未有及得你，真係會打我。你話全香港嘅靚女多啊？喂，嗰邊望下又一個咯喂。我唔願再睇喎。